大家好啊，我係 Protea 嘅 Cedric 啊。咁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翻咧我哋一個 AI 營銷精靈嘅一個功能嘅。咁係乜嘢嚟嘅咧？咁其實咧我哋仲用翻 WhatsApp 啦，可以咧揾翻啲客人咧做多啲生意。譬如啦，我哋可以有回購嘅推廣啦，即係話個客買咗可能買咗張單咯喎，一個禮拜咯喎，咁係時候要再買啦。咁我哋咧就可能有個 WhatsApp 咧個系統自動嘅去send 翻個 WhatsApp 就夾住個優惠券咧，就請佢再買嘢咁樣。咁又或者咧，我哋會有會員新會員嘅一啲設定啦，即係佢可能真係做咗會員啦，但係佢可能要啲動力嘅，令到佢可以即刻買單嘅。咁我哋都可以 set 話，你做咗會員之後15分鐘或者幾多咁，你 set 翻就可以自動有個 WhatsApp 提佢，喂，我哋有個優惠喎，你試下買單啦咁樣。咁再厲害啲咧，就係我哋好多商戶都會講，我哋啲客人咧成日都擺咗啲嘢落購物車之後咧，就唔 check out 喎咁樣。咁其實咧，我哋都有購物車嘅再行銷嘅功能，即係話佢擺咗喺度，可能30分鐘或者再耐啲，可能5個鐘6個鐘，咁佢都冇 check out 嘅話咧，其實你就可以個系統咧自動 send 個 coupon code 俾佢，就話喂你個購物車未清空喎，不如用呢個coupon code 去 check out 啦，即係會咁樣。咁所以咧依啲功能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咧做多啲生意嘅。咁我哋一齊嚟睇下點樣 set up。咁如果大家咧有睇過我另一段片咧，就會教大家點樣 set up 翻個 WhatsApp API 啦，咁就令到大家可以可能啲訂單嘅即係通知咧，可以用 WhatsApp send 到出去。咁其實咧，呢個係前提嚟嘅，我哋要做到呢件事先。首先咧就係我哋要去翻個後台啦。你會見到咧 WhatsApp Business API 呢度咧，如果大家係未設定嘅話咧，咁就要喺度設定翻。咁其實都相當簡單嘅，咁你就會見到呢個畫面啦，跟住我哋撳翻呢個設定，咁佢咧就會叫大家咧去開一個帳號嘅，同埋會做一個即係充值啦。因為 WhatsApp 係會收大家錢，就唔係部啲人收嘅，即係 WhatsApp 每一個 marketing message 咧，其實而家收緊可能6至7毫子港幣嘅 per message 嘅。咁呢個大家要知道啦。咁大家填好申請好之後咧，其實就會 link up 自己嗰個 account。咁就會喺裏邊扣錢，咁唔夠嘅時候就可能再 recharge 咁樣咯。咁詳細嘅可以睇翻我哋之前 WhatsApp 訂單嗰個影片嘅，我到時都會擺翻條 link 喺下邊，大家可以睇咗先。咁其實大家會見到有兩個做法，即係嗰陣時咧訂單可以由我哋 Protea 個 WhatsApp send 出去噶嘛。但係咧，如果係嗰個再行銷，即係 AI 營銷精靈嗰部分咧，即係可能 send 翻啲購物車嗰啲回購啊嗰啲message 嘅話咧。其實係要用翻自己個 number 嘅，咁所以一定咧要喺呢度你嘅 WhatsApp Business Number 咧要做翻個連結。咁當然又係提多次啦，就係你要擁有自己個 WhatsApp Number 嘅 SIM 卡啦，亦都要因為咧會將嗰個 WhatsApp 咧擺落去 Meta 個 account 度咧，先至可以即係做到嘅。咁所以大家亦都要有自己個 Facebook Meta 嗰個Business Account，咁要有嗰個 login 先得嘅。咁當然啦，如果大家有 Facebook Page，其實應該都知道Meta 嗰個 Facebook Business 嗰個 account 係乜嘢咁樣咯。咁其實 login Facebook 就得噶啦。咁詳細都可以睇翻上一段片啦。好啦，咁我哋講翻我哋最緊要啦，就係頭先我講嗰3個功能其實點樣 set 嘅咧？大家咧只要去翻呢個宣傳，打開宣傳呢度 AI 營銷精靈呢度，咁其實咧你就會見到有3個 setting 咧可以 set 噶啦。咁我哋做一講講啦。咁但係我就唔逐個入去撳 setting 啦，我會俾大家睇有啲乜嘢可以 set，咁啊同大家講講咁樣。咁可以撳一撳，即係如果大家未有嘅話咧，會直接入到去咧做一個 setting。咁其實你會見到咧，佢會有一個觸發嘅條件嘅，即係話下單之後幾耐可以會 send 嗰個 message 出去咧，即係呢個係回購嘅，即係話個客人落咗單啦，咁我哋幾耐之內會 send 翻嗰個message 俾佢咧？咁我哋譬如一般嚟講啦，可能你睇翻你個 product 啦，如果你係耗損型嘅，你預計佢可能1個月會需要再買㗎啦，咁你咪 set 翻大概嗰啲日子去 set 去即係提佢咯。咁我哋亦都好好嘅，就會有個免打擾嘅功能嘅，即係話咧，我哋都唔想凌晨3點鐘無啦 send 個 message 俾個客人㗎嘛，打擾到佢㗎嘛，激嬲佢。咁所以我哋都可以 set 翻某個時間咧係唔會 send 呢啲 message 嘅。咁亦都有其他嘅條件啦，可以 set 翻指定某幾個商品先至有呢個回購嘅功能啦。又或者係咧，如果佢係有用過啦，即係已經用過呢個功能啦，咁我哋咧就唔會再 send 即係嗰個優惠券俾佢噶啦。
咁呢啲都可以 set 翻嘅。咁你可以睇到，可以好詳細咁樣喺呢度逐個去 set 翻。譬如你如果個金額太低嘅，我就唔再叫佢 repatriate 啦。可能有啲大單我先至叫佢 repatriate 咁樣。咁好啦，跟住我哋就 set 嗰個折扣嗰個類型啦，即係話我夾住嗰張優惠券叫佢去再買嘢。咁其實嗰張優惠券係點樣嘅咧？我可能係買滿，可能要嗰個優惠券買500蚊先可以用嘅。咁折扣幾多咧？咁其實就全部都會喺呢度 set 嘅。咁最主要咧就係我哋set out 咗個優惠券之後咧，其實限佢幾耐之內要用。咁啊，希望佢喺嗰個時間之內咧，可以盡量去 check out 咁樣咯。咁其實依啲設定咧，同我哋普通嘅優惠券嗰個設定咧都有啲似嘅。咁我就唔一一去做介紹啦。大家咧可以入翻去個 setting 嗰度咧，逐個去了解翻，去 set up 翻，咁就得噶啦。咁啊，視乎翻你自己嘅情況啦，你嘅需要咧去做就得。好啦，咁最緊要咧就係咩咧？最緊要就係個 message 嗰部分啦。即係話咧，其實大家咧到時候會 set 翻一個 campaign，咁大家咧會有個管理一個要開一個新嘅 message campaign。咁呢度咧就係嗰個夾住個優惠券點樣個內容係乜嘢啦。咁其實我哋只要咧 set 翻一個名俾佢，譬如我呢個係再回購。其實咧，大家唔使自己全部自己 set 嘅，即係自己去寫嘅。咁其實咧，我哋有個 AI 生成嘅功能嘅，撳一撳佢，咁佢咧就會幫大家咧 jam 咗一個適合嘅 WhatsApp 嘅一個 campaign 㗎啦。咁你會見到咧，佢會 set 咗一個好簡單，thank you for the 即係可能 recent order 啦。跟住咧，我哋有個 special 嘅優惠喎，請你 click 咁去得到呢個優惠。咁其實咧，基本上簡簡單單就可以㗎啦。咁我哋咧，即係覺得呢個英文都 OK 喎，或者你自己再加多一兩句啦。跟住咧，我哋使用呢個 AI 翻譯到其他嘅語言，撳一撳佢，咁佢就自動咧會將你嗰個 message 咧去翻譯做可能中文啊、馬拉啊、Japan 啊，即係呢啲語言噶啦，咁就可以噶啦。咁當然你如果你想嘅話咧，可以 send 上載埋一個圖片嘅，咁可以 send 埋個圖片出去嘅咁樣。咁可能你嘅 logo 啦，又或者你自己整咗一個少少嘅即係 banner 仔咁樣，咁等到啲人咧，我有個回購計劃㗎，你哋去即係見到 check 佢個眼球咁樣。好，咁其實 set up 咗之後咧，其實就得㗎啦，咁啊儲存。但係有少少嘅留意咧，就係個 WhatsApp 嗰個內容咧，就需要 Meta 去審批嘅。咁所以有機會咧，大家咧即係 send 咗嗰個 campaign 之後咧，佢會有機會 reject 嘅。咁如果 reject 嘅話，大家點咧？其實再 submit 就得㗎啦。咁但係大家可以修改少少，注意翻，可能個 message 就盡量唔好太長，因為太長咧，佢有機會trigger 到佢唔審，即係拒絕嘅元素會比較多啦。咁所以盡量就唔好咁多咁長啦。同埋如果 emoji 咧就適量就好啦。如果太多，譬如你無啦啦有10幾個 emoji，咁佢有機會咧，亦都會判定佢嗰個 message 係有問題嘅，咁就會 reject。咁所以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嘅，正常用 AI Jam 出嚟嗰啲加多一兩句咧都冇咩問題嘅。如果真係 reject，咪試多兩次咯咁樣。好啦，咁回購嗰度咧就係咁簡單啦。咁其實其他嗰啲都係差唔多嘅，譬如新會員啦，新會員嘅獎賞咧其實主要係 set 嗰個會員註冊咗之後幾耐，譬如15分鐘、20分鐘、30分鐘，你 send 嗰個 message 俾佢。咁最主要係依樣嘢嘅啫。咁其他嗰啲 setting 咧，其實同回購啊，或者我哋普通 set 嗰啲優惠啊，其實大同小異嘅。大家可以就住自己嘅方法，即係個情況去 set up。咁購物車再行銷都係嘅。咁佢咧就會話，會員放棄購物車之後幾耐 send 俾佢？其實放棄購物車即係咩咧？可能佢擺咗個 shopping cart，佢就冇 check out，一路冇動作，咁佢就會視為咧，其實佢就唔 check out 喎。咁唔 check out 幾耐，究竟會 send 俾佢咧？咁一般嚟講，可能你如果30分鐘有機會仲揀緊噶嘛，咁就30分鐘可能短啲。咁可能大家可能揀翻1個鐘、2個鐘定點樣，或者係1日咁樣，咁你都可以自己 set 翻，咁啊視乎翻你嘅情況。咁其他嘅情況咧，即係其他嘅 setting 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咁你可以 set 翻個優惠券個折扣個金額啦，即係可能係9折啊，或者係買滿100蚊減10蚊，即係類似呢啲咁嘅 setting 都可以 set 翻。咁啊，同埋領券後幾耐可以
要用啦咁樣。特別呢啲 setting 咧都係比較 general，我相信大家都有試過都用過㗎啦。咁大家可以慢慢去跟住自己嘅要求咧去做。咁其實大家 set 咗之後咧，咁大家咧就可以佢會 run 啦。咁大家咧會喺依度咧會見到一個小小嘅即係報告嘅，就可以見到其實依啲 message send 咗幾多個咧，佢透過呢啲 message 去得到嘅資料有即係嘅訂單個總額有幾多咧？咁你會即係可以做翻一個平衡咯，即係原來我購物車進行銷會比較effective 啲嘅喎，咁我就可能咧喺嗰個購物車進行銷嗰度就可能 set 啲優惠咧會大力少少，咁啊希望啲客人咧就盡量多啲買單。咁可能見到啲新會員可能直接再 check out，可能佢未必新會員推佢 check out 可能未必咁有效喎，咁可能我就唔做住啦，或者等我有一個好啲嘅 program，甚至係可能都係嗰句咯，會唔會係加大啲個折扣，佢會再容易啲去 check out 咧？咁大家都可以做唔同嘅 testing 去試一試咯。咁其實除咗呢個咁簡單嘅一個資料之外咧，可以撳查看詳情，就會得到咧，我其實 send 咗俾邊幾個會員啊，send 咗幾多個啊，咁你呢啲咧都可以喺呢度睇得翻嘅。咁今日呢個時間就即係唔想個教學短片太長啦，咁所以今日就暫時講到呢度。咁如果大家喺使用上有咩唔明啊，或者係使用上遇到啲咩error 或者困難咧，都可以去翻我哋 CS 嗰度咧去問一問我哋 CS，咁我哋都會解答翻嘅。咁今日暫時去到呢度先，咁大家下次再見啦，拜拜。